講少少福報啦。你信佛係咪真信呢？你係咪真心信賴釋迦牟尼佛係我哋嘅本師？你係咪真心信賴釋迦牟尼佛所講嘅説話字字都係真實呢？呢個就講你嘅信心，真係要講少少信喎。所以佛亦都講過，我喺呢個世界為此眾生説持難信之法，是為甚難。講明俾你聽係好難嘅喎。咁我哋首先要信，信我哋可以，喂，信可唔可以懷疑嘅呢？咁嗱，懷疑同信係兩樣嘢。如果我不尊敬嘅懷疑，你唔係求真理，你唔好談及個信字，你喺度毀謗緊。但係如果我係好恭敬去求真理，我提出懷疑得唔得啊？係絕對得㗎。咁但係我點樣先可以令到我生真實嘅信心呢？就我一陣間就講點樣去令到我哋日常生活當中，我哋點樣去印入如來所教，我哋真係搭到法味，搭到甘露味，感受到彌陀嘅眷顧，你自己就會得到個答案。先講咗，信為道源一切功德之母，長養一切諸善法。你信呢個老師啊，好好啊！你信你個醫生啊，幫你㗎。你信所有真實之言咧，我哋做人一定以真理而行先得㗎。你唔好邪信，我哋要正信，正確去相信阿彌陀佛國土佢來嘅原因，正確去相信阿彌陀佛嘅大願披覆我哋，正確去相信釋迦牟尼佛所講嘅真實之語。我哋要知道咧，我哋喺五濁惡世，其實係如果冇佛、冇菩薩、冇正法，我夠膽講，絕大部分嘅人都退墮㗎，同唔同意啊？冇正法嘅指導啊啦，我哋個個人就係依起惡而行啫，咁真係死得人多，真係傷得人多，真事嚟嘅。但係有正法住世，有善知識嘅大人，會令到我哋各個民族人與人之間和睦共處，互相利樂，互相幫忙，係嘛？呢啲咁好嘅道理，我哋點可以唔信呢？啱唔啱？我哋要信真理，唔係話我有大神力啊！嗱，你唔信我咧，你落地獄嚇！你唔好鬧我衰啊！你鬧我衰咧，你啊金剛地獄啊等緊你，唔係嗰種迷信啦。我哋唔係搞個人崇拜，你唔好信我，你信佛經，信佛法。邊個能夠講到佛法嗰個，我就跟佢學得啦，你依法為師啦嘛，啱唔啱啊？我哋要信真理，我哋要有個雪亮嘅智慧嘅眼目，分清我哋該信嘅目標。釋迦如來，我哋今日所講嘅幾個聚會、幾本大成嘅經典裏邊，我哋會感覺到呢啲慈悲嘅修行人，為咗圓滿普度眾生嘅願望，不惜累劫修行，攝取一個莊嚴佛淨土，好似爸爸媽媽等緊接仔女一齊喺啲火坑裏邊去救自己嘅兒女翻嚟，安頓佢哋嘅生命，安頓佢哋將來，教育佢哋成才一樣。我哋要相信宇宙間係充滿呢種力量嘅。我哋要相信如來誠實之語，唔淨止淨係釋迦牟尼佛，係十方如來都係同異口同音，都係讚歎嘅。好，信雖然難，但係只要你用一個真誠嘅態度，求真理嘅心態，你都會信。第二個好重要嘅條件係咩啊？發願。嗱，頭先我冇讀過48大願，因為太多。48大願當中，我想讀其中3個大願，同我哋有關。點解我哋要發願呢？第18願，當時法藏比丘就咁講：讓我成佛時，十方世界嘅眾生，如果能真實相信，渴望求生我國土，乃至至誠實念我的名號，若不能來生我國者，我不取正覺。大家明點解咯？十方世界有人真係相信我嘅，真係叫我個名，真係渴望求生我國嘅，乃至10個念頭
10聲，如果我救唔到佢嚟，我唔成佛。咁而家阿彌陀佛成咗佛未啊？成咗啦嘛，咁得唔得？即係得梗啦，唔使驚咯，或者不過有幾種人唔得，唯有犯下所謂5逆十惡殺父殺母殺阿羅漢破和合僧出佛身血嘅5逆罪，以及誹謗正法嘅人除外。嗰啲人唔係我唔接佢，係佢嘅業力太深太重，非我嘅力可以救到佢。留意下，好，第18大願就係咁。第19大願，若我成佛時，十方世界嘅眾生欲求無上正等正覺之心，收集種種功德，至心發願求生我國。這些人臨終時，假若我不與其他聖眾圍繞，親身於其面前接引來生我國者，我不取正覺。意思就係話有大乘修行人一生以修行為目的，以利樂眾生為己任，然後臨終之後發願生於極樂國土。如果阿彌陀佛唔同其他聖眾現前觀世音菩薩、大勢至菩薩、無數菩薩歡迎佢接佢返嚟嘅話，我唔成佛。你話佛恭唔恭敬眾生啊？恭敬啊，唔係話我哋恭敬佛，佛就好高至高無上睇我哋，唔係啊。佛係重視每一個眾生，好似一個慈父咁，邊個係佢命根啊？佢個仔係佢命根啦。咁邊個係阿彌陀佛嘅命根啊？我哋係佢嘅命根啦。所以只要你能夠發願，你生佢國土，我哋嘅爸爸媽媽會親自接我哋去噶。留意下，一家人嚟噶，唔係高高在上噶嚇，好親切噶嚇。第20大願。若我成佛時，十方世界眾生若有聽聞我名號，時常懷念我國土功德殊勝，收種種功德，至心回向，願生我國。若不生者，我不取正覺。留意下，聽聞如來嘅聖號，時時憶念如來國土嘅功德殊勝，收種種嘅功德，全部回向。我希望將來我將行善嘅功德回向生於極樂國土，將所有嘅功德回向生於極樂國土。如來知唔知啊？頭先講無礙光佛啊嘛，佢個心就係光，佢黐住你嘅心，咁你又唔知啫，啱唔啱啊？所有億萬眾生嘅心諗緊乜，如來悉知悉見嘅，所以你呃唔到佢嘅。你心想乜，佢就要你事成㗎啦。如果唔得，唔成正覺。留意下，由於法藏比丘已經成佛，佢48大願一一圓滿，所以虛空間就會成就呢種願望。所以我哋必須要點啊？發願願生阿彌陀佛國。有冇人成日念佛冇發願㗎？答案係有好多。我成日念佛㗎，跟住佢話：咁你係咪求生極樂國土？我唔敢啊！咁容易嘅咩？有冇咁啊？咁易去到啊？去到就好咯。嗱，今日咧唔好咁諗啦，實去到嘅，唔係你嘅力啊，係阿彌陀佛一定接我哋去㗎。生實信心呢個好緊要㗎，唔係我哋嘅力啊。我哋冇力㗎，我哋係打開我哋嘅心，完全歸向依附阿彌陀佛嘅願望。我哋至誠發願，爸爸，阿彌陀佛，完咗呢一生，我真係好想返屋企見你啊！我唔想貪戀呢個世界啦，求你接引我啊！你試下咁講啊，你估佢會唔會唔睬你啊？唔會㗎，你放心。真事嚟，希望咧能夠令大家咧生起真實嘅信心。呢個信心唔係從書本，唔係從一個儀式中嚟，係從你嘅心靈裏邊心開意解、心領神會、真實發願喺嗰度嚟，嗰個先係真。唔好當念佛係一個技巧，唔好當念佛係一個工具。念佛唔係工具，唔係技巧。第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90，唔係工具嚟㗎。阿彌陀佛唔係一個佛號咁簡單，唔係一個密碼，唔係啊。佢係我爸個名嚟㗎，佢係我老師個名嚟㗎。我一叫佢就聽到㗎啦。我心諗緊乜，佢即刻知㗎。